船有冇得回門啊？我唔係咁想帶呢隻船出去玩咧。樓底嗰啲幾靚啊！我可以唔配嗰啲嘢玩啊？即係將哦，跟住咧，哇有水母喎！我唔係白玩嘅炮奶。我白玩。哦，我講完跳得太興奮添。而家玩跑酷模式啊！我直接飛咗出去啊！好難玩啊呢度，我預判多咗。哦，咁多菇嘅，哇、beautiful！食完就唔包括你 beautiful。跟住呢個嘢走。睇嚟啲松鼠係行過入嚟咯。如果係點會有呢啲文化？松鼠文化。有人想拆佢嘅屋企，一定係我。嗱，哦，係咪呢度？跟住咧，就咁跳。跟住咧，去邊啊？好 thank you。呢度跳翻上嚟。喂喂，超過咗！佢要你啱啱好跳到嗰個位。咁墨水咧係呢啲大人 high P high 大㗎。點咩似個父母去遊樂場唔帶小朋友去玩？自己玩自己。唔講啦，我就覺得啦。哇！去咗深海世界，咁唔科學嘅。我哋留下條衰渠。嗯。我只係搽個藥啫，你仲話佢係遮身又有魷魚？哇！我似條魚多啲啦，係咪先？我似條魚多啲啦，俾佢。玩拖喂！我俾你似條魚啦，係咪先？我從來都呢條魚打死咗。喺邊啊？魚卡卡。大差別在傷心對。而家而家有個遊戲股咯，咁咩啊？馬桶吸盤玩唔點解唔玩啊？我對呢個遊戲迷一般嘅存在。點解唔玩啊？呢個又玩咩啊？夠啦，仲諗住玩。仲唔係玩咩？哦，bye。喂，唔得啊，好難啊！有冇捷徑啊？有冇線之可以爬過啊？跳 ship 喎，跳 ship 喎。跳 ship。跳 ship 啊！哇，點睇啊？點射啊？哦，唔使。OK，俾我你哋得啦。你撐住先啊！我唔係咁頂人啊！睇唔到邊個係我啊！使你俾啊！好啦，好頂人啊！突然間，我望唔到自己係邊個啊！送我哋去邊啊？究竟？打大 boss。哇，係。羅馬鬥獸場。哦。我打贏啦！救命啊！好核突啊！哇，走得好快！明明係甲蟲，點解要玩呢啲嘢？唔知點樣攻擊啊！而家係跳 jump， 走，閃！佢話我鬥牛啦 ，jump！ 我哋係唔使理佢噶，你係咪？可以唔使咩？唔知啊，都唔知點攻擊佢。係冇可能啊！我永遠都搞唔清，唔得啦，係完全冇反應。我見到啦，佢行到去嗰個位，佢咪個地下渠嘅，射
嗰隻嘢都未行到嗰度，你射乜鬼？先射下睇下啊嘛。冇，唔好再喐我。邊個啊？得。再見。我 Yeah. 我自己就本身就好驚你陣槍過嚟。佢專挑你，唔係挑我。咩啊？